第一個我哋要知道要顧及嘅就係，當我買咗好耐，我都唔知道我啲單係咩單嚟嘅。係啊，其實咧有一個好快嘅方法，就係咧而家大部分嘅香港嘅保險公司咧都有佢個 Apps 嘅。啊，係啦，咁你咧登入佢個 Apps，但係咧通常我哋都係唔記得咗啦。係啊，保單暗號碼點揾啫？咁咪 forget password，然後再去重整翻你個密碼。咁然後咧你就會喺個 Apps 嗰度咧就會睇晒你啲保單嘅。哦，咁樣㗎？咁你咪最快嘅方法，已經唔需要再揾翻個 agent。喂，我之前買咗啲咩單啊？咁其實基本上你喺個 Apps 裏邊咧，其實都已經係一個戶口嘅人嚟㗎嘛，因為你喺裏邊已經有張單㗎啦嘛。咁只不過係我從來未登記過嘅，咁你咪做一次登記咯。又或者我曾經登記過，但係我唔記得咗密碼嘅。咁而家啲 Apps 咧好中意做 forget password 嘅，咁你就用 forget password 咧去開翻部機翻嚟，睇翻你裏邊嘅資料。咁其實你就已經知道咧，係啦。咁咧所以就係嗱，首先將保單咧喺個 Apps 度咧就唔會消失嘅，因為你係買咗。有啲 Apps 咧直情係你 lapse 咗，即係你 cancel 咗張單咧，佢仍然喺裏邊嘅。即係我哋曾經買過，不過到期啦，或者我冇再供啦，嗰啲咧資料咧都喺個 Apps。即係身份證號碼都已經揾得翻。全部喺晒裏邊㗎啦。